喂，車喺邊啊？車喺邊啊？呢度啊！哇！屌呢個嘢勁難攞啊！喂喂，對不起，對不起，走。謝謝。喂，又攞條死啊！你又死啊！咁啱啊！你又死咗。黐孖筋！嬲嬲一定驚到傻。裝啊，係啊，佢死咗未啊？佢叫佢喺個車底。做咩？一聽到追雞話早啊早，跟住我望一眼，我望一眼，跟住成個頭飛埋嚟。早啊早啊！人呢？兩個山東西。但我見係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啊嘛。教翻正，教翻正，教。哇！我攞住佢，佢係衝過嚟我度咩？係咪㗎？喂，你咬人㗎？我唔咬人㗎。唔咬人咩？我覺得佢咬。哇！佢咬人嘅，所以佢咬兩隻。我真係要慢慢攞㗎，一下一下。黐孖筋公仔入少少 ，OK。隻嘢係有啲癲喎。喂，你搬緊電視機係嘛 ？OK，幫拖。哇，點解得你一個搬緊嘅？但係其他你死牛逼嘅喎，你係。我唔知啊，其他人冇聲嘅。我嗌咗好多次都未呻嘢嘅呢咬死晒！我對個啱啱係勁喺度遇到嗰隻驚鬼啊！唔係啊，我係我行。屌你老母！劉樂賢係唔諗住搬佢啲頭，佢搬緊，但係佢仲喺個門口。劉樂賢。佢仲喺個門口。啱啊！啊，佢唔知點搞亂未？我咪啱啱喺度見到隻嬰兒鬼咯，係咪嘛？喂，佢哋等埋啦，傻閪！哇！未走！佢係仲喺度。係喎，都要7000幾蚊。仲喺度，唔係，但係佢向後行咗少少咁解嘅啫喎。哇！劉樂賢俾個頭咬緊。走咗啦，因為死亡陣容又點一樣咁解，佢係冇真。佢要嚇你啊嘛！佢一條友行緊。陣間似個抌仔嘢，喂！有人搬緊勁大嚿嘢喎。會你擔廢嗰啲咩？正哇！好咩？鄭家頭係癲癲地嗰隻狗。我係有得細粒嘢擺上去。仲爭一個喎，仲爭一個頭。爭一個頭啊！誒，喂，等先，唔好擺上去，冇擺上去，冇擺。今日聽唔到我爭劉樂賢個頭，我爭劉樂賢個頭啊！一開頭咁傻。